我哋屋企養貓養狗養寵物嘅，如果你養埋嗰啲貓貓狗狗養寵物嘅，你又可以攞嚟噴。你攞個噴壺裝啲水，你滴少少樟木油，熬勻佢啊！你攞嚟噴啊！噴嗰啲貓貓狗狗鍾意踎嘅地方，噴嗰啲窿窿罅罅，你攞嚟噴噴佢。你想揾個狗虱、木虱、貓虱，你揾唔到，因為嗰啲狗虱、木虱、貓虱咧，佢又好驚樟木油噶，佢驚到不得了，好驚樟木油噶。同埋我哋陽台嘅花花草草啊，陽台嘅花花草草咧，你有蚊有水，有花有水，有水咧佢有蚊嘅，有蚊咧佢有蟲嘅。嗱，陽台嘅花花草草嗰啲啊，你滴啲樟木油，記得熬勻佢啊，你攞去噴，噴嗰啲花花草草嘅旁邊啊，你攞嚟噴噴佢。你想揾個蚊啊，揾個蟲，揾個蟻，你揾唔到。嗰啲蚊、蟲、蟻、狗虱、木虱，好驚樟木油㗎，佢驚到不得了。平時間我哋去公園玩啊，蚊多、蟲多、蟻多啊，針針你一浮浮嗰啲啊，針針你一浮浮嗰啲咧，你嗱嗱聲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佢即摸即掂水個，好防蚊㗎樟木油，佢真係好防蚊個。可以試用下，佢有1個星期俾你試用嘅。你收到咧，你大大方方同我用佢，大大方方同我執佢啊！嗱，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，你可以留低睇屋。如果你用咗你唔鍾意、唔滿意，唔緊要，來回嘅車費佢唔使你出。你收到咧，你要堅持用嘅喎，你冇執下停下執下停下喎。佢好似我哋食飯咁噶，我哋食飯咧早中晚食3餐嘅，好多人咧佢食3餐飯唔夠飽噶，佢要加餐宵夜4餐嘅。你加餐宵夜嘅4餐咧，係咪先？加餐宵夜咧佢4餐嘅，我哋執樟木油咧同樣咁嘅道理，早中晚晚瞓覺之前4次，你可以用到佢5次、6次、7次、8次。你越勤力咧，越快脆搞掂個。你越懶咧，越拖得耐噶。真係噶，你越懶越拖得耐個。你可以用到佢10次、8次。係啊，你可以用到佢10次、8次嘅喎。你越勤力越快脆搞掂，你越懶咧越拖得耐嘅。除咗樟木油啊，你其他嗰啲乜乜膏啊、乜乜油啊，一樣係咁質嘅。你冇以為樟木油就咁啊，其他嗰啲乜乜膏、乜乜油嗰啲一樣係咁質個。我相信你用咗咧，你會好鍾意，你會好滿意嘅。你邊度唔開心，摸邊度，邊度唔掂水，用邊度。你用到邊度咧，佢掂唔到邊度。嗱，你執到邊度咧，佢掂唔到邊度。我相信你10零蚊紙咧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日虧個。保質保量保售後嘅，如假包退，係如假包退。我相信你哋入到我直播間咧，你一樣有去過其他直播間嘅。呢個樟木油咧，你唔會買到貴嘢，而且你收到嘅佢哋堅過，直接廠家發貨嘅。佢直接廠家發貨㗎，唔係我發貨啊！如果係我發貨咧，好少㗎，可能你嗰度係咪夠偏啲啊？阿鄧發咗咁多快遞，我都未聽。我經常都係，我每日都有快遞收㗎。可能佢每一度地方嘅快遞佬唔一樣啊。佢冇關嗰個中通快遞咩事㗎，嗰個快遞佬個原因嘅，冇關係中通快遞嘅事嘅。送貨，你哋嗰邊送貨個人個問題，
就喺市場邊係咪啊？佢應該係打咗你嘅電話，打咗你嘅電話你未聽到。係啊，佢打咗你電話你冇聽到，佢就放咗喺驛站嗰度，應該就係咁。佢係直接廠家發貨咧。如果唔係廠家發貨嘅咧，如果我發俾你嘅咧，唉，你話發咩快遞？